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嘅節目主持人 Leo， 我係 KK。係啦 KK 啊，咁啊，我哋今日嚟到海逸灣北區呢邊嚇，揾到套好筍嘅筍盤喎，筍到點樣筍法咧？兩房價錢喺三期買一套三房嘅單位喎，面積係78嘅平方嘅三房，正南朝向添，樓層雖然唔高，但係價錢聽講好靚仔喎，使幾錢啊？係啊，248000蚊喎。冇錯啦嚇，一套兩房嘅價錢可以買低一套三房正南朝向嚇。咁目前咧，我哋亦都喺呢個單位嘅樓下呢個位置。咁喺我哋身後旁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銀富市場啦。咁呢個單位咧，落樓從我哋側門一出去咧，轉個彎就到呢個菜市場咯。係咪生活非常之方便咧嚇？不過咧，呢個單位有少少嘅一個情況要同大家講翻嘅，就係佢係本身有欠款喺銀行按揭呢方面咧，後期咧業主需要贖樓先可以做過戶嘅手續嘅話，需要少少時間。需要少少時間。咁啊，大概係1個月之內咧，我哋基本上可以去過戶噶啦。但係咧，亦唔需要我哋嘅新業主去俾晒錢先可以嚇，只需要交個訂金之後咧，我哋嘅業主就會去贖樓，贖完樓即刻去辦過戶手續噶啦嚇。所以就呢套單位完全冇問題啦。咁我哋A 邊嘅管理費就2個3一個平方嚇，停車位就係180蚊1個月嘅。咁而且三期咧，呢邊除咗近菜市場啦、近海邊綠道啦，同埋三期嘅整個商業街，所有嘅生活配套我哋都可以享受得到嘅喎。咁啊，中意性價比高又想喺三期買套三房嘅朋友，不妨留意下我哋套單位啦，上去望望先。Hello， 嗱，我哋已經上到單位呢上面啦。嗱 ，KK， 嗱呢套房咧嚇，你就應該比較熟悉㗎啦，帶個客戶嚟睇房，我都係第一次嚟嚇。咁目前咧喺整個三期裏邊，真係巴閉喎。佢呢個價錢係用一個兩房嘅價錢買低呢套三房，仲要係朝南向嘅單位添嚇。喺海逸灣北區呢邊一套78平方朝南向，依家先幾錢咧？而家呢套單位要降咗價添啊！而家係248000蚊嘅。冇錯啦，之前係從258000降落嚟嚇，真真正正係用一套喺三期用兩房單位嘅價錢買一套三房嘅單位。咁當然啦，樓層方面各方面係冇咁高嘅，2樓嘅一個高度，但係咧佢係朝南向，咁啊朝向好啦嚇。咁啊，究竟呢套單位既然咁平，又有咩特別，可唔可以吸引到我哋嘅客戶去中意呢套單位咧？咁我哋拭目以待嚇，欣賞下套單位先。從入門開始講起，呢度咧基本上都係冇變化噶啦，交標嘅標準啦，地磚牆磚都係嘅。咁頂部呢邊咧係有油過漆嘅痕跡嚇，咁應該咧當其時套單位係有之前係有重新油過嘅，不過一睇咧就唔係近段時間油嗰種嚇。入嚟呢個位咧做咗一個鞋櫃，一個鞋櫃。嗱，呢啲入門櫃咯，喺度放鞋，跟住放啲嘢咁咯，係啦。呢個用係好實用嘅，係顏色可能深色到少少啫。係啦，燃氣表喺呢度，我就一直喺度揾個燃氣表喺邊頂先。嗱，隱藏式嘅燃氣表嚇，裝好晒㗎啦，插卡式嘅呢種係可以我哋一期嗰度充值，跟住風窗啦，係啦。同埋呢個燃氣式嘅熱水器嚇，係啊，都裝好晒㗎啦，個管咧都通咗出去咁樣㗎啦。而且雖然2樓啫喎，你冇發覺都通風喎？係啊，好涼爽嘅係。好涼爽嚇，我哋入嚟呢度位置都唔會覺得話好焗，起碼佢對流係扯風嘅。係嗱，仲要咧喺我哋真正入到房屋入邊嘅入門，真正嘅門入邊外邊嚇呢度裝多一個防蚊紗窗門。係咯，因為咧其實呢啲業主就好醒水㗎啦，佢都知道㗎啦，2樓嘅呢個高度咧。蚊蟲啦，各方面啦，就最擔心嘅，所以咧佢都會做好晒呢個防護嘅要用到嘅嘢嚇。即係平時我哋依家睇樓就係咁開住啲門窗啫，到你自己自住嘅時候就唔係咁樣㗎啦。會做好晒啲防蚊嘅嘢，即使你想開窗通風咧，開咗之後咧即刻關翻道門佢又防蚊又通風係最好嘅設計。咁一入嚟就到我哋成個廳嘅位置啦喎，咁先睇下個廚房先嚇。咁呢邊咧就係廚房啦。廚房嘅窗有冇開啊？廚房未，佢呢個開咗紗窗咯，全部都做晒呢啲紗窗㗎啦。做咗紗窗嘅。係，咁呢邊抽油煙機同呢個霧氣雷啦都可以換咗佢啦，因為話晒都咁耐嘅樓齡啦，都10年啦嚇，所以都舊啊污糟呢啲有呢啲問題㗎啦。咁睇下呢啲儲物空間嚇係即係清潔翻係冇問題嘅。呢上邊咧就。都係啲咁樣啦，再睇下呢邊啦，OK 嘅係，咁呢邊單星盤啦，水壓都可以睇下，
冇問題噶啦。咁呢邊即係有電掣啦，可以放啲電飯煲啊，呢啲小電器喺呢邊咯。個明窗都做晒呢啲防蚊紗窗噶啦。個雪櫃咧就係、我睇下咩牌子先嚇，一級能效嘅。呢個牌子就唔係好知啦。睇下裏邊其實係 OK 嘅喎，係乾淨嘅嚇。同埋呢邊天花啦，都係冇問題嘅。係。咁再出咗嚟咧，就係呢個客廳嘅位置啦。佢電箱喺呢度咯，喺呢個位置電箱。咁呢邊咧佢就放個餐台係啦。餐台其實佢係可以伸縮嘅。係。佢呢度咧，其實我哋可以將佢變形拉出嚟㗎啦。不過講真咧，佢呢個餐台其實已經係有殘缺嘅一個位置，即係佢爛咗少少。其實我哋客廳咧，我觀察過，基本上嘅呢啲可以清咗佢，唔要自己後期再配翻。因為咧嗱，你可以見到好似以前嗰啲梳化執翻個架，呢個架咧講真你要太大突出嚟，完全唔舒服嘅。呢啲係以前都好平嘅啲家私嚟嘅，換過晒佢嚇。一於你當佢呢個客廳係間屋咁樣賣，但係正在咧有空調嘅嚇。咁我哋嘅牆身呢啲都係冇問題嘅，天花都係。你知唔知我剛才喺陽台搞咩啊？影俾大家睇下陣間。好啦，咁我哋成個客廳開間3米啦，闊度係非常之充足嘅。油過漆嘅關係咧，其實佢室內保養得非常之靚仔嚇。佢呢個幾多匹㗎？我睇睇。呢個幾大㗎？大1匹㗎，格力空調係。咁陽台由於2樓嘅關係咧，佢都會做好晒呢啲防蚊紗窗。不過咧，就個輪下邊滑輪已經係壞咗㗎啦。換個滑輪好簡單嘅。就唔係換滑輪咯，其實就防蚊紗窗門就唔值咩錢嘅，直接換過個新嘅呢個紗窗門啦。因為咁咧，呢啲單位咧，你經常咧吉喺度嘅時候咧，啲灰塵啊各方面你少何用佢咧，即係會壞嘅。唔好話呢啲咁簡單嘅嘢，你架車你唔用佢都壞。你知唔知我喺度撳咩啊？係，你開估啊！嚟有嘢睇。嗱，茶車啊！係啱好呢個位嗬，冇錯，呢度咧就係我哋海逸灣橋頭往銀富市場嘅方向啦。係依家咧就基本上日時日頭咧會查咩咧？查下我哋電動車嘅有冇戴呢個頭盔啊？一定要戴頭盔嚇，唔戴頭盔咧20雞罰20蚊，搞掂一個人喎，2個就去40啦。好啦，咁2樓呢度咧望出去咧，其實講真咧就係差少少，就話對住啲樹嘅景嚇。即係會驚，可能會驚啲蚊蟲啊，同埋啲視野嘅各方面啦。跟住就挨住呢條馬路咧，就會驚嘈咁樣啦。但係咧，好似我哋剛才咁樣咧，開晒啲前後門，依家咁個通風咧，我哋好舒服啊！啲風吹得。係啊。咁如果有必要嘅話，我就唔做風窗啦，就做翻防蚊紗窗門，保持依家咁嘅狀態。最多就勤力啲，好似依家咁樣啦。你一翻完風咧，你陽台會有啲樹葉要搞搞衞生。如果你想做到最好，就好似你剛才話齋啦。既然2樓嘅，不如做個風窗咁樣嚇。做完風窗之後咧，我可以拆晒呢啲門框啊，呢啲門鋪平出嚟咧，會更加舒服，又防蚊啦。因為我哋依家全部嗰啲風窗都係帶埋防蚊紗窗㗎嘛，全部都我直接將佢隔斷咗防蚊嗰方面啦。露台咧反而頂部呢邊冇咩大問題喎，冇甩漏各方面嚇。晾衣缸呢啲不鏽鋼嘅2條都做好晒㗎啦。係咁啊，洗衣機咧後期會擺翻呢個位置嘅水龍頭啊、插頭呢啲全部喺呢度位置。係啦 ，OK， 咁成個室內睇晒就睇翻個朝向先啦。我睇攝影師好有興趣睇人哋揸車，因為佢念念不忘喺呢個位置咁及人哋。呢個係基本係正南向噶啦嚇，挨住冇錯啦。OK， 係平時咧大家有咩疑問啊，都可以問下我哋嘅，因為我哋喺啲群嗰度都會溝通呢個喂。今晚邊個位置查車啊？海悅灣查車啊？定係翻梵高查車？通知不過就建議大家真係唔飲酒嘅情況下揸車一定要戴頭盔，跟住咧飲咗酒咧一定要揾人問一問經過嗰個地方嘅有冇查車嚇。不過當然咧，住喺我哋海悅灣呢個小區嘅咧，只要唔係喺嗰個方向翻嚟嘅，咁就喺前面我哋入大門噶啦，直接唔需要經過佢哋。如果行路我哋喺側門呢度樓下，我哋2號樓側門就可以出銀富市場。我哋唔需要兜前門嘅正門，移動係比較方便嚇。2號樓呢度係比較方便。OK， 咁我哋而家入嚟睇埋房間啲先嚇。洗手間就3段式乾濕分區啦，依然係老款式當其時嘅膠標係冇變過嘅嚇。洗手盆啊、馬桶啊同埋淋浴間。
咁啊，都係呢啲設計㗎啦。我哋以前嘅三房，無論84平方或者78平方嚇，都係咁嘅設計。其實咧就最緊要就話睇睇佢室內呢邊有冇其他咩地方啊，需要搞過啊、甩漏啊，比較乜嘢就冇嘅。其實啲瓷磚、天花都係冇問題嘅，窗台、抽油排氣扇都係有嘅。咁啊，除咗啲地下咯，要搞衞生之外咯，其他都可以 keep 得翻嚇。冇問題。係啦，咁對過嚟咧就係你個最細呢間房啦。咁佢呢邊咧放呢張碌架床咧係幾好嘅，呢張係幾結實咯。下邊係米2闊度嘅，上面有米咁樣咯，幾新淨下呢張床可以留低繼續用翻嘅。咁呢個位置咧，即係窗邊咧可以放個書台啊，咁喺呢度咁即係睇書啊、辦公啊都幾好嘅。同埋個冷氣機都幾新淨個格力牌子嘅嚇。呢邊牆身天花都係好新淨咁樣啦 ，OK 嘅係。係佢呢個地板係有瑕疵，地板咧就可能啲濕都係有啲濕氣啦，因為佢即係平時冇乜鹽煮啊嘛，就好似濕氣排唔出去，所以都會有啲起泡啊呢啲問題咁樣咯。咁再過嚟咧呢邊就係次臥咯。冇錯，呢個次臥咧擺咗一張米半嘅大床咧，啱好貼住牆邊嚇。咁啊睇翻室內嘅牆身肯定冇問題啦，空調都裝好有㗎啦。咁啊呢個景咧 OK 喎嚇，我哋睇翻我哋後邊嘅一個花園景觀，全景落地窗。嗱，對面就係銀富市場啦，大家見唔見到？銀富美食街、銀富市場。嗱，我哋呢度咧就係真係一落樓行出去過呢個橋就到我哋市場啦，真係3分鐘都唔使行路啊，可以買到菜翻嚟煮，咁就其實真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另外就睇翻呢個位置嚇。咁啊，呢度當然冇反間啦，挨住洗手間個位置係冇反間嘅。咁啊，室內呢啲都係冇咩特別大嘅問題嘅。咁啊，睇翻我哋呢邊主人房。隔離呢間主人房咧，入嚟就見到呢個衣櫃啦，啱好呢個 size 喺度。其實裏邊咧做到上頂嘅。係咯。咁其實呢個係 OK 嘅係。可以繼續用翻啦。咁再入嚟咧，呢邊咩8張大床呢邊。咁呢邊仲有個梳妝台。呢啲都幾好用嘅。可以咁樣打開嚟就好鏡噶啦，裏邊又可以放啲護膚品啊咁樣。係咯。牆身方面有少少甩漏嚇，呢啲就唔係反間，呢啲叫霉，即係霉菌啊嗰種啊。天氣咧，有時啲濕氣出唔到去咧，佢就會積壓。我哋唔好話呢度啦，帆高啊，我哋自己自住個單位，我早幾日先自己買咗嗰啲除菌劑啊，攞個碌仔，啲頂部嘅全部碌翻佢，佢其實呢啲係霉菌嚟嘅，最主要就係因為濕氣排唔到出外邊，成日關住啲窗關得好尾產生嘅。佢就唔係話滲水各方面，呢個我哋就自己可以解決到嗰啲親身經歷過。其實就好簡單，你上網買一瓶嗰啲咁嘅清潔劑幾廿蚊，攞把掃仔掃翻佢。咁後期有人住翻咧，通風啊呢啲就唔會有。你長期有人住嘅單位咧，通風通得多唔會嘅。我哋帆高咧，因為你住開嗰啲公寓式嘅單間咧，你經常開空調咧，吹住個頂啊，係咁吹啲濕氣，咁咪喺上面積緊咯，喺個天花度積緊咯，係啦。咁啊，全景落地窗啦，光線都冇差㗎嚇。呢套2樓雖然2樓啫，但係都 OK 喎。2房價錢買3房，248000，咁啊當然啦，係啊，呢套單位咧都要多少嘢，我哋都要重新執一執嘅。二手樓始終即係避免唔了。冇錯，咁啊家私方面你肯定要置換一下㗎啦。咁啊空調啊嗰啲，我覺得就用得到，我哋 keep 翻佢啦，都唔需要再更換㗎嚇。防蚊紗窗搞一搞啦嚇，同埋啲床墊換一換啦，其他都冇咩特別，飯台呢啲換一換啦，基本就 OK。最緊要就係話咧牆身唔使搞空調又有啦，咁啊至於我哋剛才嘅建議，封窗啦，定係換過個防蚊紗窗門咧，就大家再思考。咁但係咧優點都係有嘅呢個單位。嗱，你嚟講下啦，如果唔夠我再補充。係，咁優點首先都係呢個位置啦，係好方便，即係隔離去隔離就側門嚟啫嘛，即係幾分鐘可以去銀富市場買餸㗎啦。一落樓出去轉個彎，真係轉個彎就到銀富市場。係啦。OK。同埋呢個南向嘅單位3房，呢個價錢買到真係超抵嘅，好值咯呢個價錢。性價比係啦，仲有冇？
咁其他嘅就係咯，佢即係佢比較麻煩呢啲嘢都已經做好晒啦，你自己只需要換翻啲家私呢啲係小問題啫。仲有好多嘅，其實海逸灣呢度咧就一個咧近我哋一個濱海綠道啦，同埋海鮮美食街啦，我哋平時出去食飯啦，同埋我哋七大門口小區嗰邊兩邊嘅對面都好嘅，所有嘅店鋪基本係全部開晒㗎啦。係我哋生活息息相關嘅便利店啦、餐飲店啦、電動車店啦、口腔即係睇牙齒嗰啲牙科嗰啲啦、揼骨啦、唱 K 乜即係生活所需啊，一直往前行。海逸灣廣場就宵夜一條街啦，晚飯一條街啦，到三期嘅正中心嘅愛琴海嘅商業街，所有嘅生活配套息息相關，我哋都係有晒嘅。咁但係咧，好老實啦。單位咧亦都好挑客戶，呢種單位咧一個樓層低，二個咧視野冇咁開闊。咁如果內籠又冇咁新淨可能又要投資少少錢去再補啲家電器咁樣哦。所以咧，大家咧如果係接受得到呢啲單位咧嚟講咧其實喺三期海逸灣裏邊真係 OK 嘅啦，性價比係一個最大嘅賣點嚟嘅。依家去邊度揾喺三期24萬幾買一套3房單位喎？大佬呢個價平時只可以買2房嘅啫，咁啱又有咁嘅需求，又唔中意高樓層，又想執漏性價比。又想攞套要用到3房咁大面積嘅呢套單位就啱大家啦。感興趣嘅朋友可以掃描翻我哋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 KK 或者 Leo 呢邊攞翻呢啲單位嘅資料啦。了解下過戶費用、手續流程各方面等等都係可以隨時免費諮詢嘅。咁除咗二手房單位，我哋同時都有代理我哋成個惠州嘅一手新房嘅喎。KK 係啦，冇錯。咁我哋買呢啲新樓係有咩好處咧？首先就係免佣金代理啦。冇錯。咁第二咧就可以享受到發展商最平最優惠嘅價錢嘅。仲有第三咧，可以最少返到2萬蚊嘅現金福利津貼俾到你咁樣咯。咁如果係買大單位啊，總價又高嗰啲好似附近6期匯港半島啦，或者係半海雲山呢啲就唔止2萬咁少嘅，最少都要5萬以上咁多嘅嚇。梗係啦，買得大就送得大，買得多送得多，肯定係正常㗎啦。即係點講咧？二手房你要俾錢我，新房我俾翻錢你。冇錯。你哋有想法唔係未到買嘅情況，想了解嘅都可以加我哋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去了解下嚇。近段時間咧，好似我哋維港半島好啊，或者半海雲山等等都好多呢啲特價單位啦，活動出嚟嘅嚇。60零萬買新房，80零萬買4房嚇，養晚房100萬都唔使添嚇，拎包入住，全部品牌家私電器，哇！真係乜都有嚇。總之大家你有想法，隨時同我哋講翻嚇。哪怕你想買別墅，8零萬買到別墅，帶埋裝修拎包入住嘅有冇啊？有，係啦，仲喺十里銀灘添。所以咧，大家千唔好話睇住我哋拍一個片就以為就一套房，唔係嘅。我哋手頭上好多單位啊，從華潤小徑灣、十里銀灘一直到亞婆角，全部都有嘅。OK， 咁除咗新房之外咧，我哋仲會有個專車接送睇樓服務啦。好多朋友第一次過嚟或者係唔想坐樓巴車嘅，好簡單嚇，只需要提前半日或者一日同我哋約翻個時間，邊個關口過關，幾多個人過嚟咁樣咧，我哋就提前安排好私人專車到約定嘅地方接大家過嚟呢邊睇樓噶啦。而且喺過程裏邊買與唔買，我哋都唔會收取任何額外嘅費用嘅，唔會收睇樓費，唔會收接送費，所以大家咧放寬心過嚟睇樓就冇問題啦。好啦，咁我哋今期就大概介紹到呢度咯喎。未點訂閱嘅朋友，麻煩大家喐喐發財嘅手指，幫我哋呢邊點翻個免費嘅訂閱、免費嘅讚，或者將我哋呢個視頻轉發俾有需要嘅親戚朋友啦。你哋嘅支持係我哋一個最大嘅動力。今期就介紹到呢度先，下期再見，拜拜。